好咁啊！呢條片都想拍好耐㗎啦，咁就係2025年咧考生範例，咁就抽咗啲 Level 3、Level 4嘅考生範例，攞咗4條去睇下某啲位，咁啊而比較多嘅例子仲要係 Level 4嘅添，咁你哋就可以睇到究竟 Level 4嗰啲考生有幾多低級失誤或者係你哋可能平時冇懷疑到嘅嘢，原來都會犯錯啊！咁啊，第一條就係抽咗條 AFDA 嘅。咁AFDA 就係預計有幾多嘅 trade receivable 收唔翻啦。咁其實喺2025新 syllabus 之前嗰2-3年咧，考評局已經密咗好多係要我哋開 AFDA 個 T account 㗎啦。咁之前係好少嘅，咁係準備用新做法嗰2-3年前開始就已經係好密叫我哋開呢個 T account 嘅。咁呢個 account 入邊其實就得好少嘢嘅啫。波單咧，即係上年年尾預測嘅收唔翻嘅 receivable 數值啦 ，carry 單今年年尾預測收唔翻嘅 receivable 嘅數值。咁另外就係真係有人破產走佬，或者係我哋勾走完啲破產嗰啲去還翻錢，我哋嘅 bad debt recover。咁最尾就係個差額，咁係得呢4樣嘢嘅啫。好啦，舉個例，譬如第一個例子為例，咁其實咧有個好明顯地冇咗嘅嘢嘅，就係中間頭先講個差額。呢度咧係有個差額個數值啊，冇名嘅。OK， 雖然佢個數都唔啱㗎啦，咁但係名都唔寫就更加一定唔會啱添啦嚇。咁係咩名咧？其實就係 bad debt，即係如果以名稱嚟講啊，得中間呢個 sample 係啱嘅啫。下邊呢個咧，你見到佢有2粒嘅，就絕對冇可能，因為我哋嗰個係差額嚟嘅，即係我哋要。呢個名稱叫 bad debt，但係佢嘅意思其實只係增加翻個 AFDA 個調整，定係減少翻個調整，咁就絕對唔係真係講緊 bad debt 嗰粒 meaning。而且佢個數值都唔啱嘅，亦都擺錯方向啊成㗎。咁呢度都絕對唔會出現2粒，咁一定唔啱㗎啦。咁另外就係好常見咧，咁你見到譬如呢個同呢個例子咧，係完全冇 working 嘅，尤其是粒 carry 單呢條咧。係喺 DSE 第一次出現 specific allowance， 咁咧理論上咧，其實要攞年尾個 receivable 做相關呢啲嘅處理。個問題就係佢完全冇識 ，OK， 完全冇識，而且粒數值都係錯㗎啦。咁所以就係完全冇分嘅。即係呢度為例咧，其實就應該要識得將嗰個215000個粒數咧係要拆開嘅，跟住先再去做處理嘅。咁其實係會。中間有部分嘢會有分執，咁由於佢冇寫識咧，咁就真係幫佢唔到啦，咁就會完全係冇咗個分數㗎啦。咁問題就係我睇好多 level 4嘅 sample 咧，即係考評局擺出嚟嗰啲啦咁啱，好多都係冇做到嗰個 working 嘅，咁就唔係好理解點解佢哋唔興寫 working。OK， 咁因為其實都幾大問題嘅，你唔寫 working 咁。即係你好肯定 exactly 嗰個數一定啱，係咪啊？唔係㗎嘛 ，OK？ 咁所以 working 係好重要嘅，即係起碼下邊呢個都叫有寫 working 先啦。雖然佢嗰條式都唔啱㗎啦，條式都唔啱㗎啦。咁但係問題就係佢冇 working， 咁冇 working 又中間又唔係啱晒喎，咁咪冇分咯，係咪啊？呢啲就係都幾常見嘅一個問題。咁就。可能多啲人要留意下啦，因為我相信就唔係全部嘅，但係起碼考評局擺出嚟啲 level 4、level 3嘅 sample，尤其是 level 4係反而仲多，好多時係冇寫 working 嘅啲人係咁樣。咁嗰啲 meaning 亦都可能好多都係亂寫啊，即係其實好似譬如佢呢個為例咧，佢呢個1484咧，其實呢個咩嚟咧？呢個應該係個 bad debt recover， 應該係嗰個 Kelvin 中間過咗。1年還翻錢俾我哋，佢係還翻70% 俾我哋，應該撳出嚟就應該係1484嗰個數嚟嘅。個問題就係，首先第一樣嘢唔係擺呢邊，第二樣嘢就個名唔啱。OK， 咁係好明顯地温個 topic 温得唔好啊。OK， 咁新做法底下就可能真係比較多人都仲係未好掌握到，咁呢個就真係要搞佢，因為頭先都講過啦，一開始喺轉新做法之前嗰2-3年咧，考評局已經係考好密啊，好密地考 AFDA 開 T account，咁就真係要識處理啦。咁
咁同埋呢啲 specific allowance 啊，成嗰啲特別嘅情況就要知道啦。好啦，跟住咧就係、第二個例子就係 costing 嘅，咁係一個開 statement。開 statement 做咩咧？就係、計個 incremental revenue 同埋 incremental cost。好啦，好多 sample 都係記住 statement 咧係一定要用短句去表達個意思。OK， 咁而睇得出好多考生範例咧係唔知道點寫嘅。OK， 何謂 incremental revenue 咧？就係喺呢個 case 入邊額外產生嘅一啲收入，可以係咩啊？可以係真係有錢收，或者係慳咗嘅 cost。即係呢啲為例，佢係慳咗嘅 cost 就唔係要俾呢樣錢，所以其實你要寫 saving of 呢啲 cost 或者係乜乜 cost saved 咁樣，咁就唔可以就咁寫個名出嚟嘅。咁係完全係好多考生睇得出嚟唔識嘅。OK， 咁中間呢個就直情唔知做緊咩嘢啦嚇。咁即係根本上都冇理到個題目嘅要求，叫你開個 statement 去計嗰個incremental revenue 同 incremental cost， 係自己跟自己一套做嘢。好多學校先生咧係好中意教decision making 嘅時候咧，好死板地用啲好舊式嗰啲做法去教，咁而冇理會到 DSE 好多時都淨係 show 有變化嗰啲動作，即係 incremental cost 同埋 incremental revenue。有陣時佢未必好直接同你講做呢兩嚿嘢，可以有其他嘅計法嘅，但係其實最簡單直接就係有變化過嘅嘢先至寫出嚟，就即係 incremental revenue 同 incremental cost。OK， 咁如果冇講得好清楚，叫你開 statement， 咁嗰啲入邊啲字眼可以冇咁執得咁緊，咁但係講到明開 statement 啲字眼就一定要好準確啦。咁就寫得明係 revenue 收入，咁呢啲係寫 cost， 咁啊何來會係收入咧？係咪先？咁就要小心呢啲表達方法啦。咁都唔係第一年嘅事啦嚇。statement form 喺 DSE 班都好中意考。OK， 咁呢個應該要清楚嘅。跟住就 costing。咁costing 呢度咧，咁第一樣嘢partnership 呢條咧就佢本身原本做咗個 trial balance 先嘅 trial balance 都睇到都笑爆嘴啲 level 3 4嘅 sample， 尤其是 level 3咧係出咗啲好騎呢嘅答案出嚟嘅。咁 level 3講緊唔係 level 1 2啊。咁level 4好少少，但係好似譬如呢度為例，我哋其實係要做個 appropriation， 即係由 net profit 開始做起。呢度嘅 net profit 而家咧係好中意好常考一啲 error 掕咗落去要你改嘅，即係話咧你要識得改動嘅 net profit， 即係原本嗰個 profit and loss 呢粒係應該要攞嚟改嘅。下邊呢個 extra 喺下邊寫唔得 ，OK， 因為你呢度 appropriation 淨係寫嗰啲 interest on capital 啊、partner salary 啊嗰啲嘅啫，何況呢個都擺錯。interest on drawing 先係 add，interest on capital 應該係 less 嘅，而呢個仲要係 level 4嘅 sample 就真係唔 acceptable 啦，真係。咁上邊呢個咧一樣嗱，佢就識得改嘅 net pro， 但係再一次啦，佢冇 working。26500咧係佢改動咗其中一粒 error， 但係呢度有兩個數要改嘅，一加一減嘅，咁佢就淨係改咗其中一粒，另外一粒冇改到，即係呢個數唔啱，而且佢冇寫 working， 直接冇分。個問題就係佢原本個減1000咧係有分嘅，咁佢唔寫出嚟咪又冇埋咯，係咪啊？你明白？點解咁重要呢啲 working 就係我哋就係靠啲 working 嚟執分，而好多好常見啊！我想講 level 5嗰啲反而肯寫 working 啊 ，level 4嗰啲好多都唔肯寫 working， 可能一方面 level 4嗰啲未必真係咁熟手。佢可能已經好趕時間都唔定，又或者係佢對自己比較有信心，而又唔知道，以為可能啱㗎啦咁樣，跟住就原來冇啱晒，跟住一分都冇執唔到啦。但係其實明明好似呢個 case 為例，咁我睇得出佢識得改咗減1000，減1000嗰個其實有分執嘅，而變相而家係冇分執，咪又跌咗一個 working 分咯。我當你一條跌1至2個 working 分。8條題目係咪都已經跌咗成4、5分啦？已經係咁啊，大件事啦！嗰4、5分分鐘已經可能爭咗一個 grade 啦。佢咁啱可能係咁啱問邊爭少攞 level 5嘅，而因為呢啲 working 而攞唔到 level 5，咁就好唔抵啦。OK，
咁啊，最後仲有個例子就係嗰個POAR 嘅，做 absorption 嘅 income statement 嘅。咁呢度想提兩樣嘢啦。第一，做得 absorption income statement 就應該要計個吸收率嘅。呢兩個考生範例咧係冇喺條題目度 show 到個吸收率出嚟嘅。考評局自己調個 answer 都有調色喺度啦。咁點可能嗰啲考生自己唔寫出嚟咧？你做得 absorption 唔計個吸收率，咁點 absorb 咧？係咪啊？同埋其實望到考評局個 answer 係應該要將啲 cost 拆開寫嘅。absorption 用個吸收率計出嚟嗰粒仲要寫到明係 absorbed 嘅 overhead。咁呢度你見到呢兩個考生係冇嘅，一粒數過㗎啫。呢個咧係好多學校先生啊教壞晒啊！好多學校先生好中意叫啲學生一粒數寫，咁就賴嘢啦。佢哋又唔啱喎，呢個都叫做有個 working， 但係個 working 唔啱嘅啦。個21係唔知喺邊度嚟嘅，你會見到呢度咧揾唔到個21出嚟嘅。呢度咧直情冇 working。closing 又係冇 working 嘅。我哋個 closing inventory 係靠個總數除翻嗰度有上邊呢度有幾多件貨，乘翻有幾多件 closing， 呢度係有 working 分執嘅，有機會。冇嘅，你見到全部冇嘅 ，OK？ 個 over under absorption 點樣計出嚟？又冇嘅，呢啲全部都有機會有 working 分比 ，OK？ 而呢兩個 sample 都好明顯係 level 4㗎啦，因為 level 3係唔識做㗎，我想講已經大部分都。咁即係我都唔知點講啦。其實呢啲係好基本嘅嘢，拆開寫，慢慢逐個寫。我哋呢科不嬲都係逐樣分，慢慢執，最穩陣就咁樣做。好多學校先生教壞晒啲做法，即係諗住話好靚仔啲啊咁樣。喂，你寫清楚啲緊要啲係咪啊？即係教到啲考生明明可能嗰啲考生係可以攞多啲分數嘅，而就導致到佢哋跌咗部分分數，跟住從而可能跌咗半個 grade 一個 grade 㗎啦已經。而嗰啲學生未必係唔識做嘢㗎嚇。OK， 咁好似頭先嗰個例子都係啦。頭先嗰個減1000嗰個其實有識得減1000㗎嘛？呢啲真係一條跌一兩個 working 分，7-8條就跌10幾個 working 分，嗰度都真係翻咗半個 grade 一個 grade 㗎啦。咁就好大件事。即係如果佢咁啱係 margin 位嗰啲位就大件事㗎啦。OK， 咁呢度係一啲例子啊，因為見到好多考生都唔係好寫 working，同埋啲 presentation 都爭啲，咁就所以就特登去拍條片提一提。咁嚟緊都仲會出好多條片嘅，咁尤其是放假就更加係出多啲片，等你哋可以溫下書啊。咁就有啲咩可以歡迎留言查詢啦，亦都可以 IGDM 查詢補習詳情。咁就係咁先，之後再繼續講其他嘢。拜拜。